你啲戰績。整過有啊？現整嘅。係啊。現整㗎。呢個咁夠食嘅啦，整多2碟先。周生姨飲茶。3個。周大叔。啲碗粥已經係對日開啦，一嚟作啲唔好依下鬆過，唔係好椰燒奶嚟有真正嘅白虎林通塞潭個山頭全部都通塞你唔使點啊，因為得個12樣，你啲老虎粥嚟㗎？唔係啊，全部3品粥，你啲點心紙我攞啦。自己攞㗎？嗰得啦，咁咪真係有一種穿越嘅感覺啦！睇下你地底啊啲馬賽克。咁啲天花、啲吊扇啊，嗰啲窗戶咧，真係手飛我細個我係夜帶去飲茶咁嘅境界。老老實實，你有潔癖你啲嘢盡量唔好嚟啦，唔好要求太多。你啲真真正正一個鄉間小店冇環境冇服務啊，老老實實照擺淡色嘅。哇！依家仲有你啲櫃桶點心啊正喎，我都賣晒喎。冇啊，整過有啊。整過有啊？現整嘅。係啊。現整㗎。你個碟咧係統一嘅，就6蚊一碟。嗱，你啲咧就4蚊一碟啦。沙翁但係當我哋平時出去食啲沙翁係唔同啊！你啲有椰樹嚟㗎啦，你啲喺單做有沙翁食。好食，真係好食。佢燉住咧咁甜啊，佢有啲椰蓉嘅，佢唔似好似出邊啲沙翁嗰叫擠茶到我。我聽安你講啊，暫時。用機器係代替唔到嘅，做唔到沙翁嘅，你啲係鐵一半係事實㗎啦，都全部手工，佢點生存得到咧？好啦，我行到呢個場景，我先真正感受到湯沙中嘅味咧，食翻以前嘅味道，特別喺你呢個場景，你嘅咁懷舊嘅點心，本身呢種點心就屬於呢種環境，呢個年代嘅產品。個真真正係人手做嘅，賣晒又冇啦。唔得。一定要將軍嘅。好，呢間店呢間茶居開咗有耐啊？30年。30年啊？30年。啲點心啊，同埋個湯沙翁係咪一直做嘅？係啊。得唔係話近年先去做嘅？一直做喎。做幾廿年。喺酒家做到家下。50年做到家下。唔係而家冇晏晝茶㗎。冇㗎，而家你都有晏晝茶飲㗎？係喎。得有下午茶飲嘅。好嘢喎。而家喺順德做㗎。係啊，我喺順德大連過嚟㗎。依兩個老豆咁慢慢滾下滾下一捉又搞掂咯，真正生滾咗。試碗粥先，乜啦㗎？10蚊碗粥啊，算有暖心啊，肉嗰隻半斤啊，好夠味啊，好香啊，好嘢。得，都想做夠味啊，偏鹹得咁多，但係好好味啊，飲咗。打明可樂肉個甜度啱啱好。買咗幾廿年？幾廿年啊，賣咗。買咗幾廿年。幾十年啦，真係買啊！你呢就係啲點心佬嘅初心啊，真係。難怪時頭部頭先我鬼爭先咯，佢話想加單都冇得食咯。真係賣晒一陣就賣晒。而家就係賣翻即係一直做㗎咯，嗬。一路煮緊㗎，家啲喺入邊。冇沙翁啲幾粒嘅。冇晒沙翁。我想食多個都冇啊！過呢啲啦你。哇！個沙翁真係有限公司啊，賣晒要等佢整啊，得閒先整喎。未得閒整啊？哦。涼風有信啊！喺你呢個環境整翻個1盅2件，真係好似睇啲懷舊電影咁啊！自己身歷其境咁，真係諗翻你會
細個同阿爺啊、老豆行嗰啲茶居啊，真係好渴望嘅，食個大包啊，食個糯米加個青頸，得好有倫理啊，好有人情味嘅味道嘅，所以呢啲已經唔係用味道啊，用價格可以買得到噶啦，真係一陣就冇噶啦。